2026年7月21號，區域法院被判嗰個人唔喺庭上，70幾歲，河船留院缺席，連律師都冇。法官陳廣慈宣判意圖傷人，判囚2個月。據報道，法官仲加咗句好話，祝佢修心養性，身體健康，重投社會。呢句嘢本身冇乜特別，一個判官對住一個咁上下年紀嘅人講句祝福，好平常。6日之後，7月27號中午12點半，何伯喺醫院走咗。法官叫佢重投社會，佢冇得重投。呢句祝福變成咗呢2年入面最殘忍嘅一個巧合。呢2年，全香港當佢做緊一套劇集睇，街市識咗個女人，45日閃婚，同5個親生仔女反晒面，450萬冇咗，最後攞刀出事坐監。每一集都有金句，每一集下面都有人留言笑，我唔會喺度扮清高，我都笑過。但係有講法話，臨終嗰日5個同佢反晒面嘅仔女反晒去病床前，呢個係傳聞，出處我陣間會逐個講清楚。所以今日呢條片唔笑佢，我哋由頭講一次。一個老人家點解會行到呢一步？今日我開3張支票，全部喺片入面對反俾你。第一張，何伯生前講過5個字，我醒反啦。呢5個字係幾時講嘅？對住邊個講？第二張，一個挨咗一世，獨力養大5個仔女嘅人，點解會信一個先識咗45日嘅人？呢個答案唔喺八卦度，喺法庭文件度。第3章，5個仔女最後究竟有冇翻嚟？3章，我一張都唔會走數。講落去之前，2件事要講清楚。第一，450萬呢件事由頭到尾係何伯自己嘅講法，佢5個仔女公開場合冇回應過，所以全程我只會講何伯話，唔會講事實係。第二，何太業修訂嗰宗案2027年2月先開審，未審即係未定。呢條片我一個字都唔會落佢罪，呢個唔係怕事，呢個係對死者對生人都要有嘅尊重。如果你想睇嘅係一個唔靠鬧人靠拆嘅版本，順手撳個訂閱，唔急，你聽完先算。由頭講，而家講返呢2年之前嘅何伯，唔係東張西望嗰個，係之前嗰個。你哋好多人心目中嘅版本大概係咁，一個老糊塗，老來貪新鮮，冇腦抵佢死。我聽得最多嘅一句網民留言係咁老仲信呢啲抵，但係你聽埋落去，呢個人一生做過乜，同你以為嘅完全唔同一件事。何算內地出世，1963年嚟香港。1963年，你知唔知嗰陣香港係乜嘢環境？嗰年制水4日供水一次，一個後生仔孤身落嚟，冇背景冇學歷，冇人接應佢做嘅嘢。法官喺判詞入面講得好白，身兼多職，維持生計，獨自撫養5名孩子。各位你聽清楚，身兼多職4隻字，呢4隻字唔係一個形容詞，係一個人嘅20年，係一日返2份工，係放咗工再去做散工，係屋企5個口等你開飯，5個唔係1個，5個供書教學，5個都供大。我而家講嘅呢個人唔係一個廢佬，呢個人係一個捱足一世將5個仔女全部養大嘅老豆。呢一點我要你記住，因為冇呢一點你聽唔明後面所有嘢。2016年佢太太走咗，一段幾十年嘅婚姻完咗之後，佢一個人住。法官點形容嗰段日子？前妻過世之後，佢失去生活依靠，長期陷於孤獨。各位，你依家停一停，想象一個畫面，唔好諗大道理，淨係諗畫面。一個70歲以上嘅男人，公屋一個單位，朝早起身冇人講早晨，煮飯煮1個人份量，電視開住，唔係為咗睇，係為咗有聲。夜晚瞓覺，隔籬個位空咗，1日、1個月、1年、8年、8年，冇人問過佢一句食咗飯未。佢後來自己講過一句嘢，好短，但係我聽完諗咗好耐。阿媽走咗9年啦，我第一次識反過啫，第一次識反過啫。呢個 Z 字先係全句最重嘅一隻字。
一個人要幾細聲先會用個啫字去講自己人生最後一次想餵個伴。好，而家對反第二張支票。我開場問過你，一個捱咗一世獨力養大5個仔女嘅人，點解會信一個先識咗45日嘅人？呢個答案唔喺任何一條八卦片度，呢個答案喺法庭文件度。判刑嗰日，法官引述咗一份心理專家報告，呢份報告係專業人士做嘅，唔係網民嘅嘴。報告點寫？寫佢勤奮顧家，寫佢前妻離世之後，長期難以適應獨居生活，存在嚴重孤獨感，寫佢有社會孤立感，有抑鬱，深感孤獨，仲寫咗一句最重要嘅，佢冇反社會人格。各位，呢份報告唔係喺度幫佢開脫，呢份報告係喺度話你聽一件事，佢唔係突然變壞，佢係一早已經兇咗。一個8年冇人問過佢食咗飯未嘅人，對住第一個問佢嘅人係冇抵抗力嘅。呢個唔係老人家蠢，呢個係一個兇咗8年嘅人遇到第一啲熱嘢。同一份報告仲有一句，呢段關係係佢重要嘅精神寄託。寄託唔係戀愛，唔係色心，唔係老不休，係寄託。呢個字係全份文件入面最凍嗰個字。好，到呢一刻為止，呢個故事都仲係一個好正常嘅故事。一個孤獨咗8年嘅老人家遇到一個肯煲湯俾佢飲嘅人。如果件事停喺呢度，佢會係一個溫馨故事。但係最殘忍嘅故事，往往就係咁樣開始。因為之後發生嘅嘢唔係用年計，係用日計。我而家唔講感情，我淨係報日子，你自己數。第一日，2024年1月26號，屯門一個屋村街市，一個43歲嘅女人喺度擺臨時攤檔，兩個人識咗，佢主動問人有冇好男人介紹。第一日、第3日，1月29號開始日日煲湯俾佢。3日，佢自己後來咁形容，佢又煲湯俾我飲，我就飲，哇，啲湯好靚口，飲出感情出嚟，飲出感情出嚟。第19日，2月14號情人節，何伯送出一對龍鳳床，價值99,000蚊。19日99000，各位99000係乜嘢概念？一個基層長者做散工，一個月萬幾蚊，99000係佢捱足半年1蚊都唔使先儲到嘅數。19日第24日2月19號呢一日，佢哋兩個一齊去咗銀行。我而家唔講呢一日發生咗乜嘢，我淨係話你知，由呢一日開始，成件事嘅味道變晒。第24日發生嘅嘢係之後2年所有嘢嘅起點，包括最後嗰把刀。呢個係我今日開嘅第4張支票。第24日我留返落一張講。第45日3月11號兩個人結婚，由第一日到簽字45日，由識到結婚45日。各位45日係幾長？你哋公司請個人試用期都唔止45日。45日由陌生人變夫妻。如果件事就咁完，佢係一單街坊新聞。屋村裏面講2日冇人記得，但係佢冇完，因為有一樣嘢插咗入嚟。鏡頭由呢一刻開始，何伯呢個名唔再屬於佢自己。2024年5月，何伯同何太上咗東張西望，一上全城爆。佢喺節目講咗一句：如果冇佢，我一早釘咗。一夜之間成為金句。之後兩個人轉戰社交平台，開直播，延續熱度。有幾熱？我俾你一個體感。嗰段時間你搭巴士，隔籬兩個阿姐傾緊佢，你返工，同事 send 個 clip 俾你，你去茶餐廳食飯，電視播緊佢，你屋企阿媽都識講佢2句。一個公屋長者做到咁嘅曝光量，香港有幾多人做得到？我當時都有跟，我承認網上出咗一大堆疑似創作，有人剪佢，有人配音，有人做表情包，留言區日日過千，有人叫佢全城最強戀愛腦，有人話呢個係現實版電視劇，大家笑得好開心，包括我。不過各位，我而家問你一條問題，一條你可能從來冇問過嘅問題。直播熄咗之後呢？留言打完之後呢？我哋幾百萬人睇完笑完 close app 翻去自己生活，佢呢，佢返到嗰個公屋單位，
同2年前一樣嗰個單位。呢個先係呢一章我想講嘅嘢。佢係全香港最熱鬧嘅一個老人家，同時佢係全香港最靜嘅一個老人家。呢個唔係我作，呢個係專業報告寫嘅。法庭上引述嘅心理報告寫佢有社會孤立感，寫佢有抑鬱，寫佢深感孤獨。仲有一句報告指佢承受住社會壓力同羞辱，令佢喺情感上極度脆弱。各位，你聽住呢4隻字，極度脆弱。呢4隻字係喺佢最紅嗰段時間之後寫嘅，即係話佢越紅佢越薄，大家越睇得開心，佢個人越撐唔住。我哋見到嘅係流量，專業報告見到嘅係一個人喺度繃緊。同一件事2個版本，熱鬧唔係免費嘅，佢係要找數嘅。2025年5月，何伯喺港鐵兆康站同一名女途人起爭執，用殺蟲水噴向對方，後來被判監2個月，緩刑2年。呢單嘢當時好多人拎嚟笑，我唔笑，我淨係想你諗一諗個先後次序。一個捱足一世70幾年冇出過事嘅人，紅咗1年，然後喺地鐵站因為同一個陌生人拗撬做出呢件事。一個人要去到幾繃緊先會喺公眾地方變成咁。佢自己講過一句，個個都針對佢，針對我太太，你話我幾心痛呢？呢句嘢入面有個字好緊要，個個。喺佢眼中，全世界已經係一個被全城睇住嘅人，同時覺得全世界都同佢作對。呢2件事唔矛盾，呢2件事係同一件事。呢一章開頭我講過，法官喺判刑嗰日用咗一句10個字嘅嘢講中晒成件事。而家對比你，據報道，法官陳廣池形容呢單案成也鎂光燈，敗也鎂光燈，成也鎂光燈，敗也鎂光燈。一個判官用10個字寫完咗2年。好，到呢度為止，你可能仲會覺得紅得太快啫，人之常情啫。但係你以為呢個故事最傷嘅係紅？唔係，紅只係前菜。真正整死呢頭家嘅嘢喺鏡頭出現之前已經發生咗。準確啲講，喺相識第24日，相識第24日，2024年2月19號呢一日，何伯同何太一齊去咗銀行，目的好簡單。何伯想提100萬出嚟俾何太做生意。100萬，識咗24日，我知你而家心裏面諗緊乜。等陣先，呢一章我唔會放過呢一點。但嗰日喺銀行冇提到100萬，因為佢喺櫃台前面知道咗一件事，戶口入面嘅450萬積蓄已經唔喺度。何伯話係佢細女攞咗。停，呢個位我要講得好慢好清楚。何伯話呢3個字，我由而家開始會不停講。你可能會覺得煩，你就當我煩，因為450萬呢件事，直到今日我哋香港人只聽過1個版本。2024年5月，何伯帶住新婚太太上東張西望，公開講呢件事。全城因為呢一集爆晒，節目播咗，全城信咗，表情包出咗，細女未出過聲。我今日下過，瞞到佢5個仔女，任何一次公開回應，冇聲明，冇訪問，冇上節目。各位，我要你分清楚2件事：一個女兒動用咗老豆450萬。呢個係何伯嘅指控。一個女兒偷咗老豆450萬，呢個係全城喺冇聽過另一邊之後自己加上去嘅結論。呢2句嘢法律後果差好遠。一個父女之間嘅錢可以有幾多種真相？可以係偷，可以係共同戶口，可以係早年安排，可以係一場誤會，可以係一場老早已經拗咗好耐嘅家事。我唔知係邊種，我唔知我就唔講。而且今日呢一集嘅性質同以前唔同，當事人已經走咗，佢冇得再補充。另一邊由頭到尾冇講過，所以你哋喺留言區可以鬧我唔夠爽，但我唔會攞一個活人嘅名去餵一條片嘅流量。好，而家我唔判案，我淨係做一件事，擺數。2條數我唔加評語，你自己睇。第1條數攞出去嗰條，第19日龍鳳寧99000蚊，第24日想提100萬，第45日結婚，2卡鑽戒13萬，勞力士
10萬有多。45日入面已經確認送出嘅嘢加埋超過30萬。第二條數追返嚟嗰條450萬，追咗2年，上電視開直播落法庭。而家你將呢兩條數擺埋一齊睇，同一個人同一段時間，一隻手喺度追一筆佢覺得俾人攞走咗嘅錢，另一隻手喺度送出一筆又一筆。各位，你想想，唔好諗道理，諗畫面。同一日佢喺銀行櫃台前面知道450萬冇咗，個人震晒。然後個幾星期之後，佢喺珠寶鋪度親手揀一隻13萬嘅戒指。呢個唔係諷刺，呢個係一個人心入面同時運行緊嘅兩件事。一邊佢覺得自己俾屋企人辜負咗，另一邊佢急住要證明，起碼呢個世界仲有一個人係唔會辜負佢。錢喺呢個時候已經唔係錢，錢係佢用嚟量度邊個對我好嘅一把尺。而家我引一句佢自己講過嘅嘢，呢一句係佢喺紅嗰陣對住鏡頭好肯定咁講嘅。我信得佢過，佢唔會氹我錢犬，我唔加嘢。呢一句擺喺呢度就夠。呢一句唔係攞嚟笑佢，呢一句係攞嚟提你。一個人喺講我信得佢過嗰陣，佢唔係天真，佢係已經冇得揀，因為佢唯一嘅另一個選擇係承認自己8年嚟等到嘅嗰啲熱係假嘅。冇人願意承認呢件事，70幾歲更加唔願意。跟住落嚟嘅嘢你哋都知。5個仔女反對，何伯嘅講法係佢想個人招呼佢，陪佢過下半世。點解連呢個都要反對？佢反問過子女，佢當初供書教學係為咗乜？之後佢喺公開場合用咗好重嘅字眼形容5個仔女，宣布同佢哋斷絕關係。嗰啲字我只講一次，唔會重複。佢話同5個仔女斬咗纜，呢度我要再立一次規矩。呢啲全部係何伯當時嘅講法。5個仔女一次都冇公開回應過。一個父親喺鏡頭前面同5個親生仔女割席。各位，如果件事停喺呢度，佢係一單家庭悲劇，傷心但唔算災難。但你以為最傷嘅係450萬？唔係，錢只係前菜，真正嘅嘢喺1年之後發生。喺屯門1年公屋25樓電梯大堂嗰度冇鏡頭，嗰度有一把刀，由結婚到出事1年零2個月。呢1年零2個月入面發生咗幾多嘢？我唔會逐件講。直播、爭執、網上罵戰、街坊指指點點，你哋大部分人都跟過。我淨係講結果。2025年5月12號，何太喺社交平台高調宣布感情有變，打算離婚，並預告自己會返內地。由如果冇佢，我一早釘咗，到我要走啦，中間14個月。各位，你記唔記得佢由識到結婚用咗幾多日？45日。由45日結婚到14個月講離婚。呢個人一生最快嘅2件事都發生喺同一段關係入面。2025年5月30號，屯門精田村精信樓25樓電梯大堂，我淨係報事實。當日何太打算離港返內地，喺電梯大堂，何伯從後用一把折刀襲擊佢，2人糾纏，雙雙受傷送院。事後2人各被控一項有意圖而傷人罪。呢件事何伯後來認咗。2026年3月17號喺法庭表示已認罪，佢自己講自己做錯咗事。2026年5月20號正式承認一項有意圖而傷人罪。呢一段係實，有法庭記錄，有佢本人認罪。至於何太嗰邊，佢否認控罪。案件排期2027年2月11號先開審，未審即係未定。所以由呢一刻開始，直到呢條片完，我唔會講何太一個字嘅結論。我講何伯，因為何伯認咗。而家我要引一句嘢，呢句係佢被捕之後對住警員講嘅。因為佢要離婚改嫁走佬，所以我激氣就攞刀插佢。各位，呢句嘢入面最恐怖嘅唔係插字，係因為一個70幾歲一世人冇打過人，獨力養大5個仔女嘅老豆，喺被拉之後第一時間做嘅唔係否認，唔係扮傻，
係解釋佢覺得自己有個因為，佢覺得呢件事係有理由嘅。一個人去到咁嘅狀態，覺得自己攞刀係有道理，嗰個時候佢個腦裏面已經冇咗一樣好重要嘅嘢。呢樣嘢係乜？我唔靠估，法官已經讀咗出嚟。判刑嗰日，法官陳廣慈引述心理報告，講咗一句我聽完之後坐咗好耐嘅嘢。報告指被告懷疑何太出軌，令佢感到被背叛同唔安全，難以接受離婚嘅可能，因此用小刀令葉女士留下，令佢留低。各位，你聽清楚呢4隻字，唔係報復，唔係泄憤，唔係想佢死，係想佢唔好走。呢個先係全單案最動嗰個位。一個人用一把折刀去表達一句佢講唔出口嘅說話，嗰句說話係你唔好走。呢一句任何一個8歲細路都識講，佢70幾歲講唔出，所以佢攞咗把刀。呢個唔係浪漫，我要講到好清楚，呢個係罪行。佢認咗，法庭判咗，冇任何理由可以將佢講成一件淒美嘅事。但係如果你問我一個人點解會行到呢一步，答案就喺呢4隻字度，令佢留低。一個8年冇人陪嘅人，最驚嘅唔係冇錢，唔係坐監，唔係俾人笑，係再一次一個人。好，開場第一張支票，全片最重要嗰張。我問過你，我醒反啦。呢5個字係幾時講？對邊個講？而家對比你，2025年10月出事之後大概5個月，何伯接受訪問，宣布鐵定離婚。同一個訪問入面，佢做咗一件事，佢向5名子女道歉，佢承認自己一度戀愛腦，然後佢講咗呢句，踩咗落個氹度，嗰時個腦偏埋一邊。而家我醒反啦，呢一句我要拆開嚟俾你聽。踩咗落個氹度，佢承認呢個係個氹，嗰時個腦偏埋一邊，佢承認自己嗰陣唔清醒。而家我醒反啦，佢承認自己錯咗。19個字，3個承認。各位，一個70幾歲嘅香港老男人喺鏡頭前面講出我醒反啦4個字，你要知呢一代人係唔講呢啲嘢，呢一代人寧願死都唔會認錯，尤其係對住自己啲仔女認錯。呢19個字係佢一生講過最難講嘅一句。而家我醒反啦，而家我醒反啦，呢一句就係我今日呢條片嘅名。因為佢遲咗，但係佢好過冇講。好，而家我要講一個數字，呢個數字係我做呢條片嘅時候計出嚟之後，坐喺度冇出過聲嗰個數字。我開場問過你，由確診到走中間有幾多日？據花生速遞公布，2026年6月5號喺一次手術之後嘅化驗入面發現咗問題，醫生當時嘅評估係時日無多。佢喺7月27號中午走，6月5號到7月27號，52日，由知道到走52日，而佢喺呢52日入面一直喺醫院。佢2次因為身體唔得缺席自己嘅判刑聆訊。7月21號判刑嗰日，佢仲喺醫院，冇律師，冇出庭。而家再計多一條數，由2025年10月佢講我醒反啦，到佢走大概9個月。各位，呢個人一生最後嘅清醒得9個月，其中最後52日喺醫院，其中最後1日喺庭上被判入獄。嗰個刑期喺同一日已經滿咗。佢冇坐到監，佢喺病房，由真愛到攞刀2年，由攞刀到病床1年，由醒反到走9個月，由知道到走52日。呢個唔係一個關於錢嘅故事，亦都唔係一個關於老人家蠢唔蠢嘅故事。呢個係一個關於醒得太遲嘅故事。呢一章開頭，我要先還一張數。我開場問過你，攞刀傷人，點解最後淨係判2個月？好多人當時鬧法官心軟。法庭自己講嘅理由係考慮被告年邁、有病、案中特定環境，並且強調呢個係特殊輕判，唔係常例。心理報告亦指佢重犯機會屬中至低。但係公布死訊嗰日，仲有多一個講法出咗嚟。花生速遞主持喺直播入面話，因為第2份醫療報告寫咗佢剩返落嚟嘅日子唔長，所以先至判2個月。
呢個係該平台嘅講法，我唔知法庭有冇咁講過。但如果係真，嗰2個月唔係寬容，嗰2個月係一份計過數嘅刑期。法官叫佢重投社會嗰陣，可能全庭都知佢重投唔到。好，而家講另一邊，呢條片由頭到尾講何伯，因為何伯認咗罪，有法庭記錄。但係嗰日喺電梯大堂嘅有2個人，何太、葉秀定否認控罪。佢嗰宗案排期2027年2月11號先開審，未審即係未定。而且嗰日2個人都受咗傷，2個人都被落案控告。我而家講一句可能會有人唔中意聽嘅嘢，我哋成班人睇咗2年戲，其實從來冇聽過佢完整講過一次自己嗰邊嘅版本。我哋聽過佢啲金句，聽過佢啲直播，聽過網民點剪佢，但一個完整有結構可以被質疑，亦都可以被驗證嘅版本冇。呢個對佢公唔公平？我唔答，我淨係話你知，呢條片入面我一個字都唔會落佢罪。唔係因為我幫佢，係因為法庭都未講，輪唔到我講。跟住有3樣嘢，我今日唔會講。第一，何伯臨終前留低咗錄音，內容有傳媒報道過，亦有平台播過，入面有針對何太嘅說話。我唔播、唔引、唔複述，因為講嘅人已經走咗，被講嗰個仲要上庭。呢種嘢一放上網就唔係悼念，係助攻。第二，嗰日現場仲有第3個人，呢個人係邊個？做過乜？有咩背景？我一個字都唔會提。佢唔係公眾人物。第三，2個人受咗幾重嘅傷，現場乜嘢樣？報道有寫，我唔用。各位有啲嘢唔係唔知，係知但唔應該講。一條片少咗，呢3樣嘢會少啲人睇，我接受。最後我要講一段可能全片最唔討好嘅說話。呢2年5個仔女係全香港俾人鬧得最勁嘅一班人，不孝奪產，逼死老豆，而佢哋由頭到尾冇出過聲。各位，你想深一層，如果你老豆識咗人24日就想提100萬出嚟，45日就簽紙結婚，你會點做？你可能會勸唔到，會嗌唔掂，可能真係會去銀行做啲嘢。呢個叫貪心定係叫驚？我唔知，因為我同你都冇聽過佢哋講。我只知一件事，由2024年到今日，冇一個仔女出過嚟賣個老豆1秒鐘，一個都冇。呢件事本身值得記低。好，最後一張支票，我開場問你，5個同佢反晒面嘅仔女，最後有冇反嚟？我而家要非常小心咁答呢條問題。公布死訊嗰日，有講法指5名子女趕及見到父親最後一面。呢個講法，多間傳媒報道嗰陣用嘅字係有傳，即係話呢件事我冇辦法向你確認。我唔知係咪5個都反晒，我唔知邊個反過，我唔知佢哋喺病房裏面講過乜，我亦都唔應該知。我淨係知喺公開報道入面見到嘅係佢冇入過深切治療部，冇插過喉，喺醫院安詳咁走，係瞓住走嘅。一個瞓住走嘅人，呢個係我今日日到唯一一樣好嘅嘢。而家我要將2樣嘢擺埋一齊。呢2年何伯做過好多嘢，上節目、開直播、同人嗌交、落法庭，最後攞刀。佢做嗰啲嘢，其實全部係為咗證明同一件事。我冇睇錯人，佢用咗2年，用晒佢一生嘅晚年、明星、家庭、自由去證明呢5個字。到最後佢自己推翻咗。而家我醒反啦。而另一邊5個俾佢喺鏡頭前面割席，被全城鬧咗2年嘅仔女，如果嗰個講法係真，佢哋用1日反到去講一句你係我老豆。各位，佢用2年去證明一句我冇睇錯人，佢哋用1日去講一句你係我老豆。最後邊個贏？我唔答呢條問題，我淨係想講一個我醒反啦，同一個你係我老豆。2句嘢遲咗2年，2年喺一個20幾歲人身上係一段時間，喺一個70幾歲人身上係佢剩返落嚟嘅全部。回頭再看這2年，一個1963年隻身南來的人捱了一世，養大5個孩子，送走了同行幾10年的妻子，然後在一個街市
遇上一個肯替他煲湯的人。第一日認識，第3日喝到湯，第19日送出瓦子，第45日簽了字，然後是鏡頭，是掌聲，是全城的笑聲，然後是反目，是450萬，是一把折刀，是一間病房，最後是一句我醒反啦。各位，這個故事從來不是關於一個老人有多蠢。我們總以為老人家最怕的是沒錢，不是。一個人到了那個年紀，最怕的是一整天說話的次數是0。孤獨從來不是一種情緒，孤獨是一種風險。它不會叫你，不會痛，不會有指狀，它只會安靜地把一個人心裏的門檻一寸一寸地降低，降到某一日，第一個對他好的人走進來，他就整個人交出去。河伯不是特例，河伯只是那個剛好被全香港看見了的那一個。講反粵語，呢條片我唔會問你，你覺得邊個啱邊個錯？呢類問題今日唔啱聽。我想問你另一樣嘢，我自己會記住嘅係2024年佢第一次上電視嗰個樣，笑到見牙唔見眼嗰陣，佢係真心開心嘅。我寧願記住嗰一格，多過記住最後嗰把刀。你呢？你心目中河伯應該被記住嘅係邊一個畫面？留言區講俾我聽。順便，如果你屋企有個老人家，今日打個電話俾佢，唔使講咩，問句食咗飯未就夠。呢句嘢河伯等咗8年。如果你睇到呢1分鐘，你係真心中意呢類拆得深啲嘅故事嘅，撳個訂閱，開埋個鐘。我手上仲有好多香港故事未拆，有啲仲喺度發生緊，有啲已經冇人記得。下一個主角係邊個？下一集揭曉。